蛇呢真係對香港車迷嚟講係好重要嘅一架車嚟。冇錯冇錯，你呢個老飛啦，中意高轉數啦，即係呢啲係營造刺激感啊、樂趣嘅好重要部分嚟嘅。我同大發發生嘅關係多啲。喂，今日好難得集齊到兩部80年代尾推出嘅小辣車，包括呢個辣椒仔啦、Swift GTI 啦。據聞佢嘅上一代係3波之內無敵手喎，咁勁。咁仲有呢部蛇喱仔 GTTI 嘅兄弟 GTXX， 咁日本版嚟嘅，曾經係每公升排氣量最大馬力嘅車。真係好值得回憶下呢兩部喺當年可以好平民化嘅快車。咁呢個 GTXX 咧個分別同香港賣過嗰架 GTTI 咧，除咗啲設備之外，主要係設備其實。聽聞咧就係個 turbo 個冷卻唔同嘅。個 turbo 而家呢一部 XX 咧係用水冷嘅 ，GTTI 係用油冷嘅，其他都冇分別啦。咁個馬力都係一樣嘅。扭力亦都一樣嘅，但係你後生嘅時候都飛仔過喎，都試過喎。係啊，揸過呢架車，不過唔係我嘅，係我同事嘅。我就睇翻啲舊聞，因為嗰陣時我未入行，因為呢架車87年出，好快就嚟咗香港嘅。咁到我入咗行嘅時候，其實呢架車已經唔係啲新車啦，所以就唔會再拎出嚟做任何嘅故事，所以我就冇機會試過嘅。咁但係你當其時揸同今日揸個分別，你覺得係咩咧？我自己個嗰個技術啊、歷練啊，同而家係唔一樣。所以我當時揸覺得個車係好快嘅，係。而家揸當然係冇呢個感覺啦嚇。我人生第一部車咧就係一部圓燈大發。係啊，你講過係啊。圓燈大發咧就係大發 Chery 嘅第一代啦。第一代，呢個係第三代。呢個係第三代嚟。係啦，咁仲有個第二代㗎。第二代咧曾經做過的士嘅，知唔知啊？咁啊真係冇印象。係有油渣版啦，亦都有 turbo 版嘅。我淨係知呢架喺大陸做的士嘅。冇錯。咁第二代咧係一架好方角咁樣嘅樣嘅，高身啲嘅，有個 turbo 版。但係個 turbo 版咧就個力量咧，相對於自然吸氣版咧多咗少少嘅啫。係。因為我哋自然吸氣版咧講緊都係60匹咁上下啦。係。咁個 turbo 版咧就係70匹嘅啫。係。咁大家就覺得係真係得啖笑嘅個 turbo 版，所以大家冇人理佢。但係呢架100匹喎。但係嚟到呢架咧，哇就唔講得笑咯。差唔多1000cc 嘅排氣量100匹喎。佢唔單止 turbo 咁簡單啦，相對於即係第二代嘅 turbo 咧，佢真係好認真咁啊，係 multi valve 啦，即係每一個盤4個蛙爐啦，勁嘅 intercooler 啦 ，multi point 嘅標準一係啊，咁所以係即係唔係話單係 turbo 咁簡單。當然佢嗰個 turbo 咧，進一步發揮 turbo 嘅能力就係將壓縮比再降低啲添啦。係啊，7.8就好似係啦，令到佢哇990幾 cc 喎，係成8匹馬力喎。係，如果日本版呢啲就講緊咩105啊 JIS， 係啊105，好犀利嘅真係，係啊好犀利㗎。咁你加上你個800公斤個車體，個中段個 turbo 一嚟嘅時候咧，哇！真係我哋嗰陣時冇乜呢啲咁樣嘅推背脊嘅經驗啊嘛，所以覺得哇印象好深刻嘅。咁當然而家我哋就唔會話好 impressed 啦咁但係你都可以幻想到而家再揸，甚至我睇翻當年嘅Car and Driver啲評語，都話佢嘅 turbo 咧係犀利嘅。係。今日揸都係覺得有嘅。有一樣嘢好奇，佢有 turbo 燈㗎嘛。咁我發覺佢一波係唔着嘅喎 turbo 燈。咁我感覺亦都唔似有一個 turbo 嘅 kick in 嘅。第2、3波開始有嘅，我就大概覺得係大概3000以上啦。佢就會着 turbo 㗎啦。咁仲有之後其實係幾有力氣嘅，我覺得。如果套用喺當其時冇乜 turbo 車嘅年代，係都會嚇一跳。我諗你。係啊。唔怪得你會覺得哇勁喎！因為我哋嗰時揸都係幾十匹嘅車嚟啫。係咯，你過100匹喎，而家係好犀利嘅。喂，但係估唔到咧，呢架車仲保養得幾好啦，健健康康咁行啦。我哋今日行咗咁多公里都冇事啦。係啊，快揸起上嚟，仲幾活躍嘅喎。係啊，其實佢係頭麥花臣㗎啦嘛。係啊，尾都理論上係麥花臣。尾都係麥花臣係。係咯，即係一個好簡單嘅結構。當你行緊啲彈跳路嘅時候，我係覺得佢個幾何嘅轉變係明顯嘅，即係個碌成係好似想喐嚟喐去嗰種感覺嘅。但係其實你話頭先去睇到啲圖咧，其實佢都有 toe control。喺麥花臣之餘咧，仲有一條縱向嘅 control arm 嘅。咁呢個咧係好流行嘅。
因為你後懸掛咧，你個轆唔使轉彎啊嘛。係啊。咁所以咧就多啲位俾你去搞一啲咁樣嘅控制臂啦。咁呢個control arm 咧都係目的咧就係希望你嘅車穩定啲啦，即係你轉彎啊、好大負荷啊或者狂 double 嘅時候咧，一扯咁個轆咧就會有微微咧係 toe in，令到你嘅車穩定啲。係啊，咁就但係咧呢個車咧俾我感覺就係話咧，佢有呢個穩定嘅設計咧，但係佢並不至於話去到呆滯嘅喎，轉彎嘅車都仲係靈活肯轉彎嘅喎。係啊，我覺得佢嘅尾係有啲喐下咁，即係特別係啲路況唔好嘅時候，就更加明顯咯。想走下咁嘅喎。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唐軚啊，呢個係風油軚。係啊，好奇怪。好奇怪，即係咁細部車有風油軚。你上次試121同呢架已經隔咗好多年㗎。係啊。咁點解咁早整風油軚落去，咪更加有利係121講嗰個問題咯？就係個軚感係更加差咯。成個系列裏邊咧嘅高配版本嚟嘅，所以有風油軚俾你揀啦。咁至於你話當時嘅風油軚係唔係已經係配合咗適當嘅懸掛幾何咧？就正如我哋成日都講咧，日本人做頭轆車咧，其實都有10幾20年嘅摸索。呢一架車係摸索期嚟嘅，係。所以你見到咁細嘅車仔，點解頭尾都係麥花臣咧？係啊，相信佢用麥花臣嘅原因就係即係除咗想令架車舒服啲之外咧，另外就係當時嘅車架都未必夠硬啦。咁如果你頭尾嗰個懸掛嗰個roll radius 如果爭太遠嘅話，你個車體扭得太緊要，咁就唔掂嘅。咁所以盡量用翻前後嗰個 roll radius 差唔多咧，令到你做個車體個剛性雖然唔係咁夠咧，但係唔會話出現到煙嘅啊！你知以前啲車失擺上嚟咧，即係揸幾年咧，有啲位係裂嘅扭到，真係80、90年代咩都會出現嘅。咁所以佢呢個車佢都係買個保險啊，即係頭面麥花臣，咁舒服之餘咧，咁行起上嚟個操控咧亦都不過不失啦。至於後來去到咩一字膽啊，幫手轉彎啲就再後話。再後話啦，嗰陣時要求已經唔同咗啦。蛇呢真係對香港車迷嚟講係好重要嘅一架車嚟。冇錯。你都係其中一個擁有者。冇錯。佢係造福人群嘅直頭。係啊。係平嘅 Sir。嗱呢架係特別貴㗎。即係 GTTI，我冇記錯8889年係11萬幾㗎，都未計啲配件㗎。你買嗰部新啲嗰陣時幾多錢啊？如果齋車即係8萬8啊，當然有啲一定要你加嘅，即係風油軚冷氣嗰啲，一定要加啦。係啊，咁都係，如果係棍波都係10萬蚊到啫。係咯，即係貴過一架 B13嘅新啲喎。係啊，大佬雖然新啲係幾廿匹，咁但係大發亦都個層次亦都唔一樣啦。你當其時係咪因為可以揸日產而心喐喐？我其實好有趣啊！我嗰個Corolla DX 揸咗2年幾，想換車嘅時候咧，3廂式嘅 Surrey 同埋3廂式嘅 Swift 咧，曾經係我考慮清單裏邊。咁但係後來咧個 B13一出咧，佢好靚喎，價錢又差唔多，所以就揀咗 B13啦。即係3廂式嘅 Surrey 同 Swift。都係8萬9萬蚊到，係啦8萬。哦，咁梗係揀日產啦。我覺得我又最有資格去講 Surrey， 因為我係第一代開始買噶嘛，擁躉嚟嘅。Surrey 咧教識咗香港人一樣嘢，三氣缸原來係 work 嘅。喂，今日揸呢部三氣缸咧，我唔覺得佢特別嘈，我又唔覺得佢特別震。冇錯，哇，真係好嘢喎！其實三氣缸咧。佢嗰個 secondary vibration 咧係好過四氣缸嘅，即係佢係平衡咗嘅。所以咧，我哋一踩到3000零轉以上咧，你周身摸下佢咧，你發覺咧係比起嗰啲同級數甚至乎高佢級數少少嗰啲咧，冇平衡軸嗰啲直四計咧，其實佢係好啲嘅。即係佢唯一嘅缺點就係佢有個動力個空窗期。由於動力有個空窗期嘅話咧，佢一定要用個重啲嘅飛輪。有重啲嘅飛輪，令到佢嗰個轉速上落咧係冇咁沙繩嘅，即係呢個係三氣缸咧最大嘅缺點啦。如果講到平衡咧，其實佢真係好正。咁你話嗰個 rocking 係如何咧？當時我記得係賣廣告賣得好行嘅，話佢有支平衡軸。咁呢個平衡軸佢唔係四氣缸嗰啲雙倍速度平衡軸啊，係單倍速度平衡軸。咁就啱啱係 balance 咗佢嗰個 rocking。
哦，OK。咁你見到而家嘅直三咧，而家興翻直三噶嘛？而家冇呢個平軸噶啦，因為佢將嗰個平衡嗰個重量咧做咗喺個曲軸嗰度，因為個曲軸都係同個 engine 嘅速度轉速係一樣。係啊係啊。所以你後來啲人諗話，做個平軸都嘥錢啦，唔需要咁。我計清楚嗰個重量，加啲馬喺度，將佢放喺個曲軸嗰度就搞掂啦。係。呢架車咧講翻轉頭就係呢個車主呢個年輕人啦，就係佢阿爸買過 Surrey，咁當然係5門 hatchback 1300嗰啲入門版啦，因為真係好平嘅，所以點解話 Surrey一行出街就令人好多懷念？懷念嘅未必係呢個 exactly 呢個 model，反而係普通嗰隻，但係個形態係差唔多一樣噶嘛。即係如果你講話喺個街道上嗰個普及程度咧，呢一代咧未必及得上第一代。係嚇，但係呢架車喺國內就唔講少喎，天津夏利邊個唔識啊？由私家車做到變咗做的士，通街都係。跟住仲有一架咧抄佢抄到10足10嘅吉利豪情。我諗起碼有10億人知道呢架車。如果你講呢架高性能版咧，即係 GTI 啦，香港當其時買。同埋我哋另一部擠咗喺現場，我哋陣間再上車傾嗰部，嗰部好賣啲嘅香港。係啊係啊，去到嗰個年份，到呢一代嘅 Surrey 咧，係好似係 Suzuki 係好賣啲嘅。咁啊好難怪，因為其中一個原因 ，Swift GTI 1300 4盤係16瓦路，雖然係 NA， 狗皮有爪喎。係啊。呢個11萬喎，係啊，Turbo始終係用咗啲額外嘅方法去增加馬力咧，係用耐咗個保養維修成本咧，真係始終會高啲。同埋80年代尾接近尾咧，我諗啲人對 Turbo 都唔係太認識添。係啊係啊，因為你揸啲 Corolla 都係 NA 啊，啲斯力加又 NA 啊，即係紅得嘅車都係 NA 嚟㗎嘛。仲有一個致命傷就係，哇你1000cc 啊，咁嗰陣時係力量同排氣量掛鈎啊嘛，1000cc 啊得唔得㗎？可能慳油車大把 OK 嘅，但係高性能車好似買翻1300、1600，可能個說服力係大啲嘅。我哋時光倒流到去88年、87年或者89年嗰個年代啦，你好後生嗰個年代。哦，100匹嘅 Surrey 仔，100匹嘅 Swift GTI， 你都有錢買嘅，你會點睇啊？我諗喺嗰陣時咧。我可能真係會中意 Swift 多啲，因為好似真係型啲咁樣，加入多啲人講。但係如果你今日再俾我揀咧，我就覺得呢架容易揸好多。容易揸好多啊？係啊，因為中段扭力強咧，你真係輕鬆好多啊！老實講，兩架車個馬力都唔大嘅，兩架車都係靠輕啫嘛。咁你喂800幾公斤，你如果坐一個人落去啊，你真係即刻影響咗成架車個反應㗎啦。我哋頭先揸個 Suzuki 上呢個山咧，我自己揸咗一轉啦，跟住坐多人揸一轉咧，嗰啲轉波位全部唔同晒。呢一架咧，嗱你睇下我呢個 S 彎，我冇喐過支波棍，三波我坐住你咁樣喎，篤深啲佢就推波着燈啦咁，即係輕鬆好多，有另外一種樂趣嘅。但係我又調翻轉咯，不如我哋跳上去 GTI 度再講啊！我話你呢個老飛啦，中意高轉數啦，咁都俾你睇穿。我都唔係淨係中意高轉㗎，我覺得呢架低轉我覺得甜美啲嘅，始終都係 NA 就係 NA，CC 大啲就係 CC 大啲。4個盤嘅力量銜接亦都真係好啲嘅。今次都係第一次試呢一代嘅 Swift 啦。我諗你一定聽過啦，咩3波之內冇敵手咧。雖然大發同呢架 Suzuki Swift 咧，都係將一架量產車系裏邊咧，就放一部大機器落去，得出一部 GT XX 啦，或者呢一部 GTI 啊。係啊。但係你見到咧，有個好大嘅分別就係大發。成個車系咧，其實個車身都係高啲嘅。係啊 ，Suzuki 咧，哪怕係嗰啲4門3廂式都好啦，都係矮啲嘅。係啊，即係佢大家
Day One 咧，兩個車係造車嗰個概念都已經係唔一樣。其實 Swift 一路都係坐姿低嘅，事實上大把空間真係大過 Swift。係，即係好抵坐，如果你計車內嘅空間。不過你講普及程度喺全世界，我覺得 Swift 嘅 GTI 係比較暢通啲。香港頭先我哋都講過啦，都係即係多人買啲。因為日本人嗰種咧向高空發展嚟到營造空間呢一套咧，阿偉老實講唔係全世界人都受嘅。係，尤其是當年咧，即係80年代或以前嘅時候，嗰個車架技術咁渣，你又做到咁高咧，即係成嚿豆腐咁樣震下喺條街度行，你都驚驚地。喂，咁你事實上我哋今日揸咗成日啦兩架車，呢架嘅車架剛性係真係高啲。係啊，係。即係大家差唔多年份㗎嚇，80年代設計日本車都冇乜好剛性嘅，但係呢架係出奇地比較唔錯喎，真係快揸嘅時候，我覺得呢部係我會得心應手啲嘅。佢嗰個力量嘅飽滿度咧，即係無論你低中轉咧，都係好嘅。個轉速去大家都跌到係差唔多，可能係3000零轉。咁跟住你再俾啲油嘅時候，呢架反應係快少少嘅。但係當架大塊嘅 turbo 係真係醒晒嘅時候，其實佢中段真係好鬼勇喎，即係有嗰種呢架車冇辦法媲美嘅力量。總之係3000零轉以上咧，呢架車嗰個備用嘅力量啊、反應咧都係好好嘅。但係如果跌過3000零轉，而你個 loading 有翻咁上下咧，即係好似頭先我哋你再每日裝多啲人上山啦，架車稍為慢少少咧，追你唔到啦，想懶啲都唔得嘅，嗱啲轉波。咁一 keep 轉咗個波之後咧 ，keep 翻上去3、4千轉咧，又非常之勇猛啦。咁事實上兩架車嗰個重量好接近啦，呢架仲輕少少喎。因為佢係用咗鋁合金嘅引擎。嗰個係GT嘅中缸嚟嘅，咁都相差有一定嘅重量喎。你估計大概有幾多咧？幾十公斤一定有。幾十公哇，大佬呢架都係800公斤到嘅嘢。係啊，幾廿公斤好多喎。事實上，如果講扭力，呢一架係低過架大把件，低成15%。爭好遠㗎。嗰個係1000cc 喎，係13 kgm 啊，真係好犀利啊！係啊，呢架好似大概11到喎。呢個 Maximum Torque 咧去到5000幾轉出現，所以好刺激嘅呢隻。如果係出口版咧，我聽聞啊，個氣缸壓縮比係10.5:1嘅，都好正常啊，即係你嚟講好正常啊。但係如果係日本版咧，馬力再多少少喎，就去到11點幾喎，都幾薄嘅喎，其實 Suzuki。尤其是呢啲以中高轉為目標嘅引擎咧，因為佢根本上咧，當你係好高轉嘅時候咧，其實入氣係入唔足嘅，所以嗰個11.5咧，真係就算你盡晒油嘅時候咧，其實咧都未必到呢個壓力嘅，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太擔心。兩部車喺今日喺山路揸，嗰部咧頭先我哋講咗跳跳紮咁嘅，雖然佢有 tow control，哇呢部相當穩喎。呢個好有趣嘅，佢呢個咧睇個 spec 係叫做多連杆後懸掛。係啊，即係嗰陣時叫多連杆咧都好。但係我睇佢個 layout 有啲似麥花臣嘅喎。係啊，有啲似麥花臣嘅啫。係咯。咁即係同你想象中而家嗰啲多連杆係唔同。咁但係佢個麥花臣之餘咧，佢嘅下搖臂咧同一般麥花臣唔同嘅。一般嘅麥花臣咧，個下搖臂就係一條打橫嘅搖臂啫嘛。但係你睇清楚呢一個下搖臂咧，佢係一個三角形嘅。咁而三角形嘅支點咧係斜嘅，有啲似嗰啲半拖入臂喎。係啦，名貴啲後驅車嘅 Samuel Training Arm 咁嘅。半拖入臂咧會出現一個現象，就係話嗰個camber 同埋個 toe 咧有啲變化啊嘛。咁佢跟住咧佢打橫咧就有條橫向嘅控制桿，去控制翻個 toe 嘅。呢樣嘢咧就同大法哥啱相反啦，我哋嘅感覺就係揸呢架車咧，個車尾嗰個穩定性咧係高啲，係高過頭先嘅大法。係啊，再加上條車胎又靚啦，你真係擰極佢個車尾都唔肯喐啊嘛。呢架點解喺全世界個銷量係多啲？可能正正就係佢真係穩定啲，即係應付啲中高速彎咧，呢架車係可能俾人嘅信心強啲。我發覺我呢架喺啲快彎嗰度係我係咁係俾住油行。咁我架咧遇到少少凹凸就會跳唔停咁啊！係啊！頭先為咗驗證我哋嗰個推論咧，停車之後咧，我哋伸手埋摸下兩個胎角啊！係啊！即係結果證明的，而且確咧，呢架車行完一轉山路之後咧，嗰個後轆咧胎角嘅內側咧係咁仲係滑捋捋，其實都到唔到嘅，但係外側咧
就係好即係好似啲擦紙膠擦過咁樣。係啦。咁所以就明顯地佢係轉彎嘅時候係套現咗啊！喂，但係好得意咧，其實兩部車咧，兩部嘅波棍都係嘅粒子係用 wire 嘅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咁個波箱嗰個係用槓桿嘅喎，都係。係啊係啊！但係我自己就中意呢一套多啲嘅。我覺得呢套實淨啲，我唔知係因為 condition 嘅問題定點樣啦。K 寶啊，或者拉 wire 嘅幾粒字咧，其實我好中意嘅，好準嘅可以。即係相對於你用油價，雖然話高級啲啊，可以應付大啲嘅馬力嘅大啲嘅扭力啊嚇，咁但係啲車仔咧係夠㗎啦，條條 wire 拉下咧係好準嘅，真係揸車咧學車冇得頂啊，好少死火啊。係。咁啊，至於個波箱咧就係仍然係未用 K 寶嘅，係用拉桿嘅，但係佢拉桿咧都唔論盡喎，都唔會話含糊啊、棘啊。你記唔記得我哋試過啲路人師域嘅咧？係。好似汪洋大海咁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啦。呢家都係準確嘅。咁但係入閘咧，嗱佢唔算精準，但係好輕鬆嘅。點解輕鬆咧？嗰啲波額又細，嗰啲波檔又少，成個波箱裏邊啲齒輪嘅 inertia 好低啊嘛。咁你一轉波一壓佢嘅話，佢就聽晒你話啦，就唔會同你鬥力啊，結嘅咁樣。咁所以話個波箱嘅質量係咪認真好咧？即係普通嘢嚟啫。但係咧就揸上嚟係好輕鬆，好容易。咁而呢架就係的確係準過嗰架。咁我唔知係因為個本身設計啊，或者加工質量啊，定係因為經過咁多年問題係啦。大家有冇大修過啊之類呢樣嘢，我哋就無從稽考啦。但係其實咧，佢嗰個波箱嗰個比例咧好闊嘅。即係真正喺格鬥上高咧，其實佢即係唔係話認真係好實用嘅。咁呢架真係街車嚟㗎嘛？你睇佢嘅設計，個引擎擺到幾前，仲要因為要就個引擎大咗，仲要打斜劑啲咁嘅引擎。所以你一打開車頭冚，你覺得其實呢架車個大貨即係佢嗰個 bread and butter 咧，其實係一部經濟實用嘅車嚟嘅。係咯。不過仲有一樣嘢就係你覺唔覺佢個飛輪係好輕㗎呢個？但係呢個非常之明顯啊！譬如我哋 upshift 咧，一踩幾啲，逐一聲跌咗落去㗎啦。你保有上一聲上咗去㗎，真係犀利！呢樣嘢就係三缸做唔到。即係個 Sherry 係用個重啲嘅飛輪。佢要掟住佢低住嗰個空窗期啊嘛。咁佢四缸就 freehand 啲啦。即係呢啲係營造刺激感啊、樂趣嘅好重要部分嚟嘅。即係唔係單計速度？老實講，當時同期係有好多車快過佢嘅，當然唔係佢嘅價碼啦。咁呢啲車10萬出頭，又有好有刺激感嘅話，佢就喺呢啲地方嗰度好開心，令到你經濟實用之餘咧，令到你好開心。嗱，今日試咗兩部當年嘅同級車啦，呢部三波無敵手喎，嗰部就每1公升最大馬力100匹，又係癲嘅。你都係揀翻 Swift 㗎？我都係定係揀翻大法啦。第一係有情懷啦，因為我真係擁有個大法我同大法發生嘅關係多啲，我都係中意佢嗰個。中段嗰個係嘛？係夠高啊！咁如果我哋唔係成日咁中意拉高轉數咧，由得佢用佢嗰個 turbo 幫你做嘢啊 ，keep 住一個波段咧係可以好好用嘅，唔使成日諗轉波嘅。嗰車揸上嚟就會覺得舒服啲咯。我都係會揀呢部嘅，因為我真係中意佢高轉㗎。揸咁耐都未到佢最大扭力啊！係啊，仲係4000轉，仲有轉波轉跌翻落嚟，仲係最大扭力咧。係好刺激㗎，係80年代我哋最中意玩嘢嚟嘅。今次我哋試兩部 GTI 咧，雖然大法嗰部叫 GTX6 啊，其實 GTTI 嚟嘅，好多 T 啊。80年代真係好興呢個 turbo GTI。係啊，來來去去咧都係你睇翻福士。喺個 Golf 嗰度咧，就係將部大貨放部大機器裏邊變咗做 GTI， 然之後咧就好成功賣咗好多錢，間間車廠都學佢啦。大家不如留言講下，仲有啲乜嘢 GTI，即係80年代尾、90年代初，大家評下有冇揸過啊，甚至擁有過啊？包括呢一部同架大法，我諗好多人都擁有過大法。好啦，咁啊今日我哋試車就到此為止啦。我覺得今日阿龍 Sir 係特別精神開心嘅，因為佢話有大法啊，正！我以前嗰部圓燈大法 Sherry，而家真係可能要博物館先揾得到啦。應該係啦。
應該一架都冇香港。喂，有就不妨開聲啊！啊，我哋帶埋水果嚟拜訪敲門，唔喐嘅都過嚟影張相。好啦，今日試車到此為止啦。咁希望下次我哋再試啲多啲回憶嘅車啦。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Facebook IG 啦 ，comment like and share。如果有興趣加入我哋嘅會員，就撳埋個加入掣啦。我哋係咯，幾時有活動？係啊，盡快搞啊！快啦，盡快搞啦！咁你見到有件 T 恤就知㗎啦。其實都有啲小禮物嘅，到時候。好啦，咁係咁啦，今日拜拜。